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個頻道啊！今晚就會同朋友去 City 度食韓國餐。今晚我就會同朋友去 City 一間叫做 Pocha 82嘅餐廳度食韓國晚餐啦。我好耐冇去過呢間餐廳啦，今年上年都冇去過，咁好耐冇去，所以今晚就決定去嗰度食韓國餐啦。咁就帶埋大家跟我哋一齊去睇喺亞德萊德食韓國嘢到底幾多錢呢？貴唔貴呢？好唔好食呢？咁食完晚餐之後就會同朋友去睇 Inside Out 2啦，去戲院嗰度。而家我就煮啲烏冬食午餐先，之後晏晝做一陣嘢，又係呢隻堅魚湯烏冬，咁就用佢個湯底啦，同埋呢度可以綠吉嘅烏冬。咁之後如果想加烏冬嘅話咧，就可以用呢一隻咧，呢一隻係近排喺亞洲超市揾到嘅另一款烏冬啦，都幾好食。啱啱食完午餐啦，咁我而家做一陣嘢先。咁我而家係一間教會嘅 Media Development Officer 啦。咁我今日就會幫佢哋搞嗰個 newsletter 咧，之後就 send 俾佢哋過目，佢哋 OK 我就 send 俾教會。同埋另外我有啲片嘅 file 要 upload 啦，今日晏晝就搞掂埋佢啦。個 newsletter 搞掂啦，咁就用 Mailchimp 整嘅，就 update 咗啱啱呢個禮拜嘅 service 嘅嘢啦 ，update 咗個 YouTube link，咁啲人可以去 YouTube 睇翻嗰個 sermon 啦 ，update 咗下個禮拜嘅 service 嘅嘢啦，更新咗關於 church camp 嘅嘢，可以 send 得啦，搞掂。而家差唔多6點，我哋準備出發入 City 度食韓國餐啦。今日嘅 outfit 今日有啲凍，所以帶翻條頸巾。我好耐冇食過呢啲韓國煲啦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到火車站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啱啱落咗火車咧，而家喺火車站準備行翻屋企咧。我喺呢度做埋個 outro， 因為而家好夜啦，咁我翻到屋企應該有幾個女仔就瞓着咗。我同4個女仔住，咁可能佢哋有啲瞓着咗，咁費事太大聲嘈到佢哋咧。我首先想講 Inside Out 2超好睇咯，同埋係超感動咯，所以如果你未睇嘅話，快啲去睇，真係超好睇咯。我之前唔知點解我覺得可能第2集冇咁好睇，我聽有啲人或者有啲網上嘅評論講，好似話冇咁好睇，但係我個人覺得係好好睇咯。今晚就同個朋友去咗食一間韓國餐廳叫做 Pocha 82啦，好好食啦！我哋嗌咗一個40蚊澳幣嘅韓國煲啦，有少少辣啦，不過幾好食嘅，有好多唔同嘅材料啦，有好多餐肉啦、腸仔啦、泡菜啦、有洋葱啦、豆腐啦、年糕啦，係幾好食嘅。佢入邊本身有個拉麵咧，但係我哋另外再加咗3蚊去嗌多個麵。咁你話呢個價錢抵唔抵呢？老實講，我就覺得唔算好抵嘅，因為佢唔算好多嘢啦，40蚊澳幣當港幣200蚊，100蚊一個人啦，但係其實就唔算好飽，唔算好多嘢食，以價錢嚟講就唔算好抵咯，我個人覺得。同埋另一樣嘢好蠢嘅就係我唔記得咗俾 cash 俾卡咧，佢係收 surcharge 嘅。呢度好多餐廳卡都係收 surcharge 嘅，咁就唔抵啦。佢收咗4毫3啊，冇記錯個 surcharge， 所以係蠢咗啦。俾 cash 就唔使收 surcharge 啦。咁呢個下次要記得啦。呢個價錢喺香港食嘅話，一定食到更多嘢啦。但係呢邊個工資都相對高啲啦，咁所以
都可能 balance 翻啦。但係幾好食嘅，係有少少辣咁樣咯，同埋啲 staff 都 OK 嘅。同埋我想講咧，喺 Adelaide 其實都有幾多韓國餐廳啦，有好多韓燒餐廳啦，另外有好多韓國煲食啦。大家話我知你中唔中意呢啲韓國煲或者呢啲韓國餐廳咧，又可以喺留言同我講話，俾我知 Adelaide 有啲咩好食嘅韓國餐廳啦，我下次可能會去試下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啦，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讚好同埋話俾我知你仲想我去邊啲餐廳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行翻屋企啦，拜。